櫻花呢個係。Hi， 大家好，今日 day off 日，今日諗住去食燒味飯，同埋做啲 shopping 下咁樣。睇下附近有咩玩。而家攞咗杯嘢飲，同埋可樂，出發。福臨門海鮮酒家，不過唔好開門嘅呢度。我今日係去食燒味飯嘅，嗰間嘢叫做 Hong Kong Barbecue， 係啦。跟住好似對面有一間唔知咩嚟喎 ，South East Big Tour。對先 ，Chinese food。喺度食嘢，好多嘢食，南北湯、巴蜀川菜，好濃郁。我諗住好似附近有個超市，我諗住去一去個超市碌一碌先，跟住再返嚟呢度買嘢食。因為而家唔係好肚餓，有報紙睇，不過如果應該要幾錢？睇下先，有港式奶茶喎呢度，正幾多點啊？係咪3？今日星期日，不過佢唔開門，有 milk tea 飲，有 roll 唔知咩。珍珠奶茶、Thai tea 都有，呢個係頂好超級市場，仲有中國城，我真係唔知有呢個地方。順間去頂好超市睇下有咩買先。呢度就冇 HR 咁多嘢買啦，不過好似係即係啲頭附近嘅亞洲超市咯，有口水小麻花，咩鬼佬花生，仲有旺旺4個9.99，勁撚大包。放棄。
似呢度仲平添喎，3個9毫9啫。琴日買2個9毫9。哎呀，叉燒醬呢度韓式叉燒醬，李錦記叉燒醬究竟2個9毫9定係3個9毫9？蝦醬就有啲臭喺度食到啊，同埋我都唔係好蝦醬，我就唔買啦。淨係琴日，我相信喺 Phoenix 都唔貴嘅，所以我就唔買呢啲嘢。呢度就免開，係我出前一丁買先。呢度好似冇出前一丁，呢度真係咁嘅。有韭菜，呢個係咩菜？韭菜加4個9毫9。仲有響鈴同豆芽、豆皮，唔知咩嚟嘅。我仲有炸魚皮喎，炸魚皮3秒響鈴4個9毫9。其實中超或者係亞超啦，大部分都有嘅，不過都有我哋平時喺香港食開啲嘢。只不過呢間咧係真係主要賣，即係可能for香港、中國啊咁樣嗰啲地區嘅人士就去買咯。因為有啲地方其實講緊佢哋都係買緊可能其他泰國啊、越南啊嗰啲嘢。呢個真係全部都買中國貨。有士嚟嘅豆豉、咖啡、杞子，仲有啲唔知乜茶嘅，但係就冇奶茶啦，仲有肉骨茶添。肉骨茶包3個4毫9，有啲沙煲冷餐啊，啲咩蒸鑊啊、茶壺啊嗰啲咯，燒雞啊嗰啲啊，仲有燒味3點應該就 over 咗budget啦，因為佢25個9毫9，我打算淨係喺度用20蚊到啫，所以應該會嗌個3寶飯咯。真係超開心，個哥哥仔知我喺香港嚟，俾咗肥臭叉勁撚多。呢兜嘢講緊係15個1毫9啫。燒味飯啦，呢個就我冇味頭燒味飯。哥哥仔仲送咗粒湯，話我俾咗幾多我唔肯定10蚊係咪真係咁多，跟住大概俾咗咁多。我而家食嘢先，再講啦。呢個就係燒肉，好食。個叉燒都好好食。有個蛋添啊！呢個滷蛋，滷水，有個湯。China Town 啊，前日係星期日嚟嘅，因為呢度有咩咧？有個 food court 啦。我主要嚟買個燒味飯就走㗎啦，因為而家都講緊夜晚嘅差唔多。咁我睇下佢哋應該開門啦，今日星期二。係咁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 Food Court and Chinese Garden 都幾靚嘅，我想講。俾兜下俾大家睇下中國嘅長城，就係咁樣。咁我而家入去睇下有咩食先，主要食燒味飯就走啦。
有其他嘢，麻兜拉麵啦，跟美味坊啊嗰啲，舌尖上嘅中嘢。頭先個叔叔我買咗咖喱牛腩飯啦，個叔叔就叫我試下呢間，因為佢話係香港人開嘅，不過咧就好遺憾咁樣，佢係唔開門啦咁啊。同埋係啊，佢講話係3月19號至到4月3號唔喺度，唔開門，咁就食正我個期，所以唯有收隊走人返屋企。今日咖喱牛腩飯好似好少咁樣，下次都係嗌返個